早晨，大家好。4月18號星期六嘅早上，又係時間翻嚟做梵高金融嘅週末分享。好啦，節目開始之前，麻煩大家 like、subscribe、share 呢個 channel，OK？咁如果覺得條片幫到手嘅 ，share 俾朋友。另外，我喺 Patreon 有個 channel 叫 VGFA， 大家可以上去訂。每日啊，應該係每日早上9點半前有早晨 post。另外，週末星期六有文字版嘅週末 post 同埋 YouTube，OK？ 咁大家可以上去訂嘅。咁另外我都提過啦。早2-3個禮拜都講過啦，我搞咗個個人網站講股票嘅嚇，咁大家可以上去自己 bookmark 啦嚇，jm93.com 喺我呢個 YouTube 下邊有連結㗎啦，咁你上去 bookmark 咗，不定時有文章講股票嘅嚇，咁暫時希望 keep 到咧就2個星期唔係1個星期2篇嚇，1個禮拜2篇啦，暫時希望 keep 到啦嚇，睇工作量啦，睇市況啦，好多嘢決定嘅。咁啊，免費嘅嚇，唔使任何資料嘅，手機號碼、email 都唔需要，你撳入去睇到嚇。咁亦都唔好望有咩功能。咁如果可以想支持我嘅，又會可以請我飲杯咖啡，係咁多啫，唔俾都冇問題。OK， 好啦，開始今個禮拜嘅 YouTube 啦。嗱，今個星期咧個市我自己睇到啲咩咧？嗱，上個禮拜嘅週末前咧，應該係嚇。咁啊，美股升一棍好勁啦，咁啊做好咗啦，升過1000點嘅。咁啊，將個市由一個下降軌呢度啦嚇，好清晰嘅，就升穿咗，就脫離咗呢個下降軌，揾翻嘅咯喎，回穩翻嘅咯喎，係咪啊？記唔記得啊？咁呢個禮拜個市都係上上落落啫。咁星期4就做得好啲啦，衝咗上去264，美市撩一撩，咁啊有264啦 ，OK。咁琴日回翻啲，咁我琴日美股好勁喎，升8個幾喎，過1000都做過。咁啊又行翻上去，咁啊伊朗又有啲聲明出啦嚇，咁啊喺呢個濃縮鈾嗰度，可能大家有讓步啦，諸如此類嚇。咁個睇嚟個仗咧，美伊呢場仗有機會打完嘅。咁當然個消息都係夾雜住出嘅，呢個唔知。咁但係個暫時個市咧，我覺得都仲係由消息主導，不過都仲係理性嘅，我相信都仲係理性嘅，即係唔係話突然間有啲好唔理性嘅動作出現係冇嘅。咁你好消息咪彈咯，壞消息咪跌咯，就係咁樣啦嚇。咁暫時都 OK 嘅。咁喺中東嗰邊嘅戰況咧，其實我哋都所知都唔多。我哋喺亞洲嚇，你新聞有咪有，冇咪冇咯，大家都唔知嘅，亦都好難從個戰況去推測到究竟下一步個市點走啊！我覺得就冇需要，所以就睇少啲好啲，真嘅睇少啲好啲嚇。有時新聞嘅嘢你太跟車太貼咧，都未必係件好事。好啦，香港呢邊咁啊，有啲個別股票就彈翻高啲啦，炒翻少上去啦嚇。不過我自己感覺咧，個市都係弱嘅，即係都係弱嘅。咁啱呢個星期4咧，我自己做咗啲動作噶啦，喺我自己個編配上邊。咁我會喺我自己網站JM93嗰度講下啦嚇。咁啊，今日都會講嘅嚇。應該如果有時間我都會出翻個 post 嘅。OK。咁我自己做嗰啲配置，咁暫時咧股票現貨就冇喐嘅。咁啊。美股買一啲啦嚇，坐住先啦嚇。港股如果可以再撩上去，咁我又彈高我又走下啦 ，OK 嚇，都係炒下上落啫。咁暫時個市穩翻，咁下個禮拜要點走咧？我都唔知啊，我都唔知，因為都冇乜睇法。嗱，你睇下佢幾樣嘢，嗱我自己咁睇啦。佢而家穩翻啲咧，下邊有個上升裂口，係咪啊？上邊咧又好似去到個大市頸線咯喎。咁條頸線喺邊咧？你寫低佢啦，就26,500現貨 ，OK。咁你睇下個市會唔會收翻穿26,500？即係後市啦，任何一天啦嚇。如果企得翻嚟26,500咧，咁可能會好啲嘅喎。係啊，如果你企得翻26,500咧，可能係上翻272嘅咯。記唔記得啊？272係呢個大市嗰個相當大嘅阻力嚟嘅，唔係28,000 ，OK， 唔係28,000。我哋睇近啲先。如果真係企到265咧，
俾多700點佢可能有272嘅。不過係咪真係下個禮拜咧？嗱，我又覺得未必喎。咁可能你話哇唔係嘛，夜期都升3嚿幾啦，咁我唔知啦。咁大家人即係各有各睇啦。OK 嚇。咁會唔會嗱下邊有個上升裂口，會唔會下個禮拜跌咗先，然後再升？定係佢完全唔會一口氣咁升上去咧？嗱，暫時就係呢兩個版本啦。即係話佢下個星期究竟係回咗落去補翻個裂口啊，揾機會，或者回一回先再升咧？定係唔係第二個版本唞都唔唞啦 ？OK， 星期五個唞咗一日咧，下個禮拜照逼上去，咁啊犀利咗咯喎！咁嗱，第一你睇下佢企唔企到265，如果收市計企到265咧，即係話佢有機會突破條頸線咧，就做翻好啲嘅咯喎。不過呢個做翻好啲咧，我睇都係600-700點嘅啫，即係睇下會唔會撩高啲啦嚇，有272啦咁。不過整體股票嘅表現咧都係弱嘅，都係弱嘅原因咧，我都會喺今日我自己個JM9嗰度我自己講下啦。究竟即係我自己點睇個股市啊？啲股票我中意講股票嚇，咁睇下入邊點樣啦。咁你自己再睇啦。OK 嚇。嗱，問題就係呢樣嘢啦，會唔會再升咧？嗱，我自己咁講，我覺得會再升嘅，不過你又唔好捉住我呢句説話咧，就可以做下個禮拜牛熊啊，係嘛？輸 Q 死你啊！你記住，我呢個再升咧，我係睇翻阿 Trump 會喺5月上旬咧10號到咧嚟中國訪華，我覺得個市有機會因為呢件事咧推翻高上去嘅。咁你推高幾多咧？我覺得推進就272咯。咁你睇下佢會唔會啦？咁所以問題就係、究竟佢唔會一口氣再夾上去借消息，定係唔係？因為就算而家去到阿 Trump 嚟中國訪問，都仲有3個幾禮拜嘅，1個月唔夠，3個禮拜到啦多啲啲啦。咁你究竟呢3個禮拜你要都係企喺條頸線附近行咧，都唔係容易嘅喎，你要記住唔係容易嘅喎。咁所以問題係近就好似好近，你這麼近那麼遠，我回完先再升啊，定係咁樣砰一聲升上去咧？嗱，如果你砰一聲升上去咧，唔係難事嚟嘅，唔難嘅，1000幾百點好快啫嘛，香港股市係嘛，有幾難啫？不過如果我咁樣行嘅話，咁阿 Trump 嚟到做咩咧？係嘛？咁可能先要29000嘅咯喎，係咪？咁啊，你睇下會唔會啦？我都唔知。咁所以時間上呢個操作係咪成立咧？未知㗎。咁所以會唔會調咗落嚟，先至下個月再逼上去咧？好似機會又大啲喎。不過我都唔知即係暫時我 cut 咗倉嘅，衍生我都冇嘢咁咪股票坐住啲美股啦，港股少少啦咁。不過我觀乎大家叫做一般散戶啦個心態啦都好希望港股咧能夠再跑翻高少少上去。點解咧？因為啲股票真係弱咗，係啊，啲股價明顯係弱咗，尤其是佢哋追入咗嘅貨或者之前買入咗個貨啦。即使而家個市上翻264，星期五收26160都好似啲價都行唔到上去，呢個係令人擔心嘅。咁所以大家希望個市再撩翻高啲都正常嘅喎。咁所以嗱，下個星期如果跌落嚟咧，你又唔使太意外。咁你話唔係喎，師兄你264、265啦，夜期都好勁㗎啦，咁唔緊要啦。你知我從來都唔係好信夜期嘅，OK？咁你睇下佢下個星期究竟係回咗先再升啊定點樣？就算回落嚟咧，我想講你唔需要太驚，明唔明啊？你唔需要太擔心，就算跌翻落去258、257都好咧，都冇問題嘅。反而可能係一個機會嚟嘅，明唔明啊？即係可能如果佢個指數回一回嘅話咧，咁可能你揸上或者再跌低啲都係一個機會嚟㗎嚇，唔一定差㗎，係咪？跌完可以升翻㗎嘛。咁但係如果唔係，
佢都係執意要開高嘅咧，嗱咁可能你要小心少少啦。OK， 我唔知啊，可能佢好勁嘅，開高又有錢入，又有即更加好嘅消息，咁啊唔會咯，會唔會再逼上去咯？咁你睇下會唔會啦？我都唔知道。咁嗱，所以下個星期究竟佢行 Plan A 回咗師再升啊，定係唔係 Plan B 企到264突破265升穿條頸線再跑上去咧？嗱，咁邊個撐就你自己估下啦。我暫時就未有咩覆稿，不過今日我都喺文字版度再講嘅，週末 post， 咁你睇下自己點樣去取捨啦嚇。因為我只係能夠講我睇到嘅嘢，你哋點樣去做就你自己決定，我都唔知嘅，好冇 ？OK， 咁啊嗱，另外股票嗰度咧，我都會講多少少嘢嘅，咁但係當然就唔係喺付費版啦嚇。而家免費嘅，真係免費嘅，我冇收錢嘅嚇，你哋自己中意上去睇嘅嚇。我啲股票我講下究竟買啲咩股票，出咗啲咩股票，錯緊啲咩貨，或者個市某啲股票點樣睇，我都係會講。咁同埋今日我要講下幾樣嘢係咩咧？香港股票同內地股票喺香港市場究竟即係角色係點樣嚇，同埋嚟緊會點樣做？我自己嘅做法，我唔係叫你點樣做，我話俾你聽我嘅做法啫，好嗎 ？OK。咁大家有興趣嘅上去做乜鳩 free 嗰度自己搞啦。OK， 咁啊今日暫時係咁多先啦，好冇嚇？咁有機會再分享，下個禮拜再見大家，好冇？有咩留言俾我，準備埋下一 part 功夫先，再見。